畫面見到啦，而家準備行上去紅地毯樓梯位嘅呢，就係有九龍城寨嘅團隊啦。咁啊，除咗有鏡頭影住嘅德斌、黃德斌之外呢，後邊陸續有我哋九龍城寨之圍城呢套電影嘅唔同嘅台前幕後啦，包括有鄭保瑞導演啦、林峯同埋伍允龍等等嘅。今年呢，亦都要恭喜晒阿峯啦！林峯呢係第一次嚟到香港電影金像獎嘅頒獎禮，而且呢係角逐最佳男主角嘅。過去一年呢，城寨四子呢係風魔咗萬千嘅影迷啊！除咗頭先講啦，去到日本之外呢，仲登上咗當地嘅雜誌封面啦，係大受歡迎嘅，更加啦掀起咗一輪叉燒飯嘅熱潮啊！因為好多日本影迷睇完呢套電影之後呢，都對叉燒飯呢樣食物咧產生咗好濃厚嘅感情同埋興趣嚇，亦都係啦，可以話係阿峯喺電影事業上嘅一個大突破。同時有突破嘅咧，亦都包括今日角逐最佳男配角獎項嘅伍允龍啦。咁佢喺《九龍城寨之圍城》入面嘅角色黃狗咧，就夠晒奸夠晒勁，完全咧好似喺漫畫入邊走出嚟咁啊嚇！不過今日呢，佢呢個形象呢就斯文返好多啦。見到啦，阿峯而家留低喺紅地毯嘅樓梯位，繼續俾唔同嘅傳媒朋友同埋攝影師影多幾張靚相嚇。咁啊，講到擺 pose 同埋要錯咧，相信亦都有啲都難到阿峯啦。頭先已經亮相咗今日會做嘉賓嘅九龍城寨之圍城嘅三子，包括有劉俊謙、胡子彤同埋張文傑咧。頭先已經早一步咧係同大家見咗面啦。咁相信咧陣間就會同翻阿峯啦，同埋伍允龍等等咧係重聚翻嘅啦。咁啊，九龍城寨三子咧今日除咗嚟做頒獎嘉賓之外咧，相信一定係嚟撐兄弟，祝賀佢哋咧奪獎成功嘅。值得一提咧就係九龍城寨之圍城咧，今年獲提名嘅數量咧，同頭先講過嘅破地有一樣咧，係非常之多嘅。九龍城寨之圍城咧，總共獲得14項提名嘅，當中包括有最佳電影啦、最佳導演啦、最佳男主角啦、最佳男配角等等等等嘅獎項㗎。而家鏡頭見到咧，就係頭先已經亮相同過強尼同埋 Shirley 傾過偈嘅倉田保昭先生啦。作為一名日本嘅動作演員咧，香港嘅影迷一定唔會陌生啦。星光熠熠啦！紅地毯上面嘅最後一位嘉賓咧都進場啦喎。喺畫面上邊咧，突然間有一架車駛緊入會場喎。歡迎我哋最後一位紅地毯嘉賓，歡迎古天樂先生。
歡迎歡迎古生。好，我哋喺俾現場嘅觀眾嘅記者朋友影下相先啊，古生。好，中間嘅記者朋友。OK， 好，古係，生望仲有我哋右右手邊嘅傳媒朋友。好，左邊嘅朋友，全部我哋都照顧晒。哇！今日咧，我哋紅地毯上面咧嘅嘉賓嘅來數眾多啦，同埋份量十足。不過睇睇表，原來可能轉個頭，其實頒獎禮已經開始啦。係，真係星光熠熠。我而家請教一下古生。嗱，馬上頒獎禮開始啦，有冇啲乜嘢咧要提提現場嘅觀眾或者家庭觀眾要留意嘅咧？哦，一定要坐 Uber Taxi， 係啦，輕鬆方便，係啦，接走唔少煩惱，耶！同埋而家可能即係快脆準備定啲嘢食，轉頭一路食一路睇。係，記得坐 Uber Taxi。OK。好，知道，多謝晒古生，多謝你，thank you 古生。Shelly， 咁啊，我哋今屆嘅頒獎禮紅地毯嘅盛況咧，就係嚟到呢度，所以咁多位觀眾都要預備定心情睇我哋嘅頒獎禮啦。係啦，7點半就係我哋43屆金像獎嘅頒獎典禮，我哋轉頭見。轉頭見。Hello， 兩位你哋好，咁啊今日咧就係一齊就行呢個紅地毯啦，咁嘅感覺會唔會同平時即係自己一個人行係好唔同咧？梗係唔同啦！你睇下我條裙行得好辛苦啊！平時着波鞋㗎啦嘛。係，咁啊條偉咧，你講下啦，即係一齊同即係太太一齊行個感覺係點樣咧？感覺幾好啊！因為我好似好多年冇參加過金像獎。係，記唔記得起對上一次係幾多年咧？如果真係，我真係唔記得，起碼都有10年啩。係。係啊，所以都係好興奮。因為咧，我記得好記得咧，就係上年攞獎嘅時候咧，就係一個視像咁樣去攞獎嘅，所以今日嚟到嘅時候咧，即係會唔會個心情，即係因為今次係頒獎嘛，心情係咪會唔同咧？對我嚟講差唔多啊，頒獎同入圍都係咁緊張。都係咁緊張，頒獎都令到你好緊張係嘛？係。係啊，係啊。係會緊張啲咩？係咪即係哇驚記稿啊？即係呢啲驚人多啊！係。